咁呢個咧係 Instaconvert 嘅第二條片。咁我想講下好多時咧大家都要忙住出文啦。咁當然而家出文越嚟越要求高，希望佢又夠靚啦、夠吸引啦。咁但係其實大家都花好多時間功夫去出文嘅。咁我哋呢度咧除咗當我新加一個產品會自動貼文之外咧，其實我哋可以手動去加啲新嘅文。咁我就等候示範下啦。嗱，假設咧我呢個鋪頭啦，你見到啦，可以賣好多 Switch 嘅 game 喎。咁我想出一個 poster，可能係介紹幾件產品嘅。咁嚟緊呢個 poster，我想介紹呢件產品啦，我想介紹呢件產品啦，同埋介紹可能係呢件產品啦。好，我介紹3個產品。咁我就揀咗呢3個產品啦。咁我咧就揀下一步啦。好啦，呢度咧第一我就可以用 AI 去幫我生成嗰個貼文裏邊講啲乜嘢啦。呢個第一。第二，我仲可以用 AI 咧幫我 generate 一個 poster。咁當然啦 generate 之前咧，佢要俾你形容下你個 poster 想點嘅。咁我想講係fun 啦、exciting 啦、many friends playing together 啦，咁樣啦。OK，咁我就去用 AI 生成個照片。咁佢就會用咗頭先我揀咗個3件產品嘅相，再出一個 poster 咁樣嘅。咁同時間咧，你都睇到啦，上面呢度咧都已經將嗰3個產品啦，或者呢個推介等等咧，佢都自己寫低咗㗎啦。咁亦都有唔同嘅 hashtag 啦，即係馬里奧賽車嘅世界啊、薩爾達啊等等，幫你 hashtag 晒。咁咧呢度我哋咧個 AI 咧會產生3張相嘅，咁你就可以揀啦。嗱，頭先我冇話要 fun、exciting、many people playing together 啊嘛，咁你見到幾好喎，呢一個幾好喎，好多人玩緊呢啲 game 喎，咁啊自己可以揀你到底邊個中意啲啦。咁你仲可以撳預覽，我見到個 picture 係咁啦。咁咧你全部咧見到咧嗰個效果咧都非常之好啊，係咪啊？咁啊，我都唔知點揀好啦。咁啊，雖然我想 many people playing together，但係我又覺得中間呢個幾好喎。咁我不如用呢一個啦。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啦。咁之後咧，你仲可以揀我淨係出文定係出埋 story。我仲可以揀到底我擺落個 scheduler 度出啦，定係直接出。好啦，咁我今次是但揀直接出啦。咁我撳確認。好。咁就得㗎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咧已經出緊篇文㗎啦，幫我做緊。咁我去個 IG 度睇下啦，不如。咁咧嗱，呢個就係呢個 IG 啦。咁你見到咧啱啱已經出咗啦，係咪？咁呢度我再 refresh 一下啦。咁你發覺咧應該咧佢嗰個篇文咧就已經出咗啦。咁你去翻已發布呢度睇翻最下邊呢度咧最新呢個咧就已經出咗呢篇文㗎啦，係咪？咁就等啦資料啦嚇。咁啊出咗 IG 個 feed 同埋 story。咁我睇翻呢度啦嚇。就非常之正啦，嗰個內容全部寫晒，個 poster 又非常之靚，係咪？然之後咧個 story 呢度都出埋啦嚇。咁如果大家有睇上一篇文咧，上一個 video 咧，咁如果有客人對呢個有興趣咧，其實係撳落去咧，即刻問我哋即刻答㗎啦。咁你甚至乎亦都見到咧，其實呢個貼文咧，我哋已經幫你自動配對咗。你會見到其實呢個嘅 poster 咧，呢個 post 咧，其實應該幫你自動配對咗呢3件頭先我揀咗嘅產品㗎啦。咁所以當客人對呢3件產品有問題嘅時候咧，佢會根據翻呢3件產品嘅資料去答翻嘅客人㗎啦。咁係咪非常之方便咧？好啦，咁你可以留意我另外一條片啦。